喺自己屋企露台享受呢個無敵海景，你哋覺得點樣？呢個單位高層啊，而且佢位置都非常好啊，出入方便，樓下生活配套都係好成熟嘅，因為係我哋深崎最中心愛琴海呢個屋苑。我哋先俾正前方嘅鏡頭啊，再睇多一次呢個海景。喺深崎深房單位入邊可以望到咁樣嘅海景面係好稀缺，少之又少嘅啊！咁我哋呢個單位係愛琴海15組，15組咧就係靠近我哋下面呢條商業街，愛琴海商業街嘅。但係我哋呢個單位係高層25樓，所以咧大家唔使擔心呢個嘈嘅問題，視野係好開闊嘅。下面中間就係我哋深崎嘅豪宅中旅灘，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啊！前面以後再起樓啊，又遮住呢個海景，出去咧係填海區，又唔可以起樓。係咪？咁而且你哋可以睇到，我哋商業街行到最入邊咧，就有一個開放式嘅泳池嘅，中意游水嘅都唔使話去到我哋沙灘嗰邊啦，非常方便，樓下就有。啊，成條街都係呢個食肆，包括萬田超市啊，就喺後面啊，我哋銀灘海鮮市場啊、街市啊都喺旁邊。三期巴士站落海步行都係5分鐘，咩嘢都係有啊，非常方便。質咧係106平方，總價咧係488000，而且呢個單位入邊咧，嗰啲裝修都係非常好嘅，都係嗰句慳時間、慳精力、慳錢，即買即住，拎包入住。呢度咧係只拍攝十里銀灘筍盤嘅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佛特。如果大家每日要了解更多好似咁樣嘅優質筍盤，記得訂閱關注我哋嘅頻道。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入嚟參觀下呢個單位嘅內容先。呢個單位嘅坐向咧係西南向啊，所以咧係有少少西斜嘅。不過唔係話曬到我哋成個廳入邊嘅，而且咧呢個單位啊，如果你係怕嘈嘅，要圖呢個清靜嘅係非常適合你，因為佢係頂樓單位。咁頂樓咧，好多人咧就擔心兩個問題。第一，會唔會有滲水啦？咁第二咧，入邊會唔會好焗啊？咁呢個單位呢兩個方面，大家完全唔使擔心。前屋啱先我都係檢查過，你係房間或者係我哋廳啊，就冇嗰啲咩滲水嗰啲問題㗎。因為呢個屋主當時咧買呢層樓都係自己有重新裝修，包括我哋天棚樓頂咧，佢重新都係有做呢個防水層啊。咁再過嚟咧就係呢個單位，雖然係西南向，但係咧佢前屋嗰個通風性係好好嘅。南北通嘅，而且佢係邊位獨門獨戶，成個廳咧到時嗰個門打開嚟咧係好斜風嘅，你哋可以過嚟現場感受，就唔係話聽阿佛特而家喺呢度同你哋講啊。咁再過嚟咧就係佢呢個單位106平方，係都算係一個大心房嘅，成個廳個開間都有接近差唔多係3.6米左右，床度去到7.幾米嘅，成個廳接近差唔多係300尺左右。所以你可以睇到佢擺呢啲家私其實都係比較大件嘅家私，歐式風格嘅，但係成個廳咧都係好通透，呢啲過渡空間都唔係話好逼仄嘅，呢啲戶人住人係好舒適嘅啊。廳我哋可以睇到啊，咁牆面咧之前交標係米黃色嘅，屋主咧就覺得嗰個顏色咧比較暗啲咧，佢就係全部重新油咗呢個白色嘅297嘅，就比較光亮啊。家電家私廳大家睇到全部都係有嘅。電視機啊，呢部咧都係65寸嘅啊。咁廳呢度咧就唯一就係冇呢個冷氣機。點解咧？就係我啱先同大家講嘅。就算而家夏天出面30幾度，我哋入邊都係好涼爽啊。呢個就一定要過嚟現場感受。當然你哋自己到時可以再買多一部冷氣機啊，3000零蚊就 OK 啦。咁再過嚟就係家私呢一套啊，一式配套歐式風格，質素係冇咩問題嘅啊，而且都係好新淨。咁呢個單位咧係真正可以享受海景嘅。咁而家就辛苦晒攝影師入嚟，重新俾個鏡頭睇下喺成個廳啊，你哋可以睇出嚟嗰個景觀係點樣嘅，所以佢私隱其實都係非常好嘅，非常可以用。咁我哋再過嚟咧，就同大家介紹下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就喺旁邊啊，而且主人房咧都係可以望海景添啊，無敵海景喎。物以稀為貴呵，呢啲單位放喺5期維港灣平平地嗰啲，可能都要去到接近60萬左右。當然呢，真係各有各嘅好啦。呢邊始終就話方便，而且海景又咁靚啊。咁佢主人房呢個光線，大家就唔使擔心，入邊係非常光猛嘅。家私咧都係一套啊，同嗰個廳係一樣嘅。你睇下嗰個儲物櫃啊，仲有呢個衣櫃啊、床頭櫃啊，同埋呢個床啊。
仲係好新淨㗎啊！呢一套全部都可以留低。當然睇你呢個款式，你哋即係中唔中意咯。如果你哋唔中意，自己可以換啊。如果要清出去咧，就交俾阿佛啦。反正我覺得都係用住先啊。呢度可以慳翻唔少錢㗎。房間入邊冷氣機佢就係有裝㗎啊。牆面都係重新做過呢個油漆，係好新淨㗎。OK，我哋而家就睇翻呢個單位啊，入門。點解話佢呢個單位咧個通風性係好好咧，係非常斜風咧？啊，一個邊位，而且呢度都係一個食風口，我哋出面咧係一個天井嘅，包括旁邊都係做咗呢個門窗嘅設計。啊，所以咧我哋嗰個門一打開嚟咧，同前面主露台啊嗰個空氣就係對流嘅。啊，我哋呢個門咧平時都唔使話伸起嚟，因為佢係獨門獨戶啊，私隱都係 OK 嘅。呢個位咧，你哋都仲可以做啲入牆櫃，可以做鞋櫃嗰啲㗎，你哋可以自己安排㗎。咁佢咧就喺牆面咧掛咗一塊鏡啊，我覺得呢個位相當於你哋係多一個入戶花園喎，真係可以去諗一諗，可以點樣去利用起嚟嚇。咁再過嚟就係廚房啦。咁廚房出面咧係連咗一個生活露台㗎，所以成個廚房嘅光線係好好啊，南北通㗎。啊，生活露台佢都係已經封埋窗。廚房入邊你哋可以睇到啊，都係 OK 嘅衞生方面。當然咧啊，佢呢個咧係全新㗎，你睇下都係冇任何嘅油漬嘅。呢個單位咧就真係一步到位啦，唔使煩咯，咩嘢都係有啊。而且咧，如果你哋唔中意喺自己屋企即係煮食咧，落去咧啊出街食嘢都係好方便，好多選擇啊。生活露台呢一邊，因為佢係封窗，所以其實呢個門你哋到時都可以拆咗佢噶。咁我哋可以睇到佢熱水器啊、煤氣錶啊，包括我哋洗衣機啊，就全部可以比較歸一放喺呢個生活露台，包括喺呢邊晾衫就唔使晾喺我哋前面主露台。始終嗰邊咧係望嗰個冇得海景㗎，唔會話晾衫啊、晾被啊，就影響呢個視野嘅感官㗎啊。啊，返屋企行到呢個廳，正中間前面就係海景，非常靚。三房一衛啊，睇佢呢個衛生間。衛生間而家大家睇到呢啲就全部都係高標㗎啊。咁我哋愛琴海呢個屋苑，唔理咩戶型兩房三房啊，全部都係可以做到乾濕分離㗎呢個沖涼房。而且佢呢個入邊個通風性都係好好，有門窗啊。過嚟呢一邊咧就係睇個人嚇，有啲人咧就呢啲去換咗佢，因為佢呢個深度都係足夠嘅，可以換一個現代風嘅靚仔啲嘅嗰啲鏡櫃。睇呢個客房啦嚇，咁呢個客房咧就空間唔係話好闊嚇，細啲。呢邊咧就主要係望翻嗰個新景㗎。其實佢三個房個景都唔差，兩個房咧係望海景，一個房咧就係望新景嘅。呢個咧可以做一個客房。識得享受喎！啊，呢個細房間佢仲裝到一個掛牆嘅電視機喺度㗎。咁冷氣機佢都係有配埋㗎。地板咧雖然係高標複合木地板，但係三個房間啱先我全部都係檢查過，佢呢啲地板全部都係 keep 到好好啊，唔使換。上鏡頭啦啊，呢個次臥中房咧都係望海景嘅。咁呢個房其實都唔細噃啊！入邊嗰個凹位真係好好用，你睇下個衣櫃佢間個 size 都係啱啱好，可以放喺入邊啊，非常企理。跟住咧呢邊放呢個床啊，米本床我哋都可以做到三邊落床嘅，而且空間感係非常好嘅。每個房咧佢都係配咗呢個電視機喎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總結下呢個單位啲細節呵。呢個單位產權係親戚，冇抵押，冇查封，隨時可以交易過戶。咁過戶當日咧，屋主就可以交樓俾大家，屋主房產證紅本係在手㗎。總結翻呢個單位啲細節，其實呢個單位除咗頂樓之外咧，我覺得係冇任何嘅問題。但係頂樓咧有清淨啊，而且咧又唔會話入邊啦啊有漏水啊滲水嗰啲問題，或者係啊入邊好焗啊呢啲問題都係冇嘅。所以呢個單位頂樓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㗎。最緊要係海景靚嚇，高層通風性又好，入邊又咁新淨咁企理，咩嘢都係有，拎包入住，106平方，總價先係488000。OK， 呢個單位今日咧就同大家講解到呢度。如果大家呢個單位仲有咩唔清楚啦，後台嗰度微信掃碼或者係 WhatsApp 聯繫阿佛啊，過嚟睇樓 call 我，安排專車去到深圳每個關口可以接你哋，同屋企人過嚟睇一睇啊，俾自己多一次啱嘅選擇機會。我哋係一次成交，終身服務大家㗎。今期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